好啦，咁咧今日咧就講下咧光嘅顏色點樣影響光合作用率啦。咁好簡單啫，就係透過俾一啲唔同顏色嘅光佢，咁咧我哋就測下佢一定時間之內整到幾多氣泡出嚟啦。咁我咪知佢光合作用率係高低咯咁樣。咁唔同顏色嘅光點樣整出嚟嘅咧？首先咧都係用一盞普通嘅台燈，不過喺台燈前面咧，我哋咧就包咧一啲嘅過濾式嘅色紙，係啦 ，OK， 咁咧佢就可以隔咗某個光譜嘅光啦，咁得出嚟咧就係正顏色嘅光啦。譬如我擺張黃色色紙喺前面咧，咁得出嚟啲光咧全部都係黃色。咁我哋喺唔同嘅光嘅顏色底下咧都做一次，咁睇下佢中意啲咩顏色咯。咁不過就我哋所知咧，就係綠光係最低光合作用率嘅，因為咧葉綠素係反射綠光，所以吸唔到。咁所以 that's why 我哋先見到一塊葉佢係綠色咯。好啦，咁如果我想個植物咧24小時都做光合作用，或者我想維持一啲特定嘅條件俾佢嘅，我咪唔聽咯。咁咧可以喺個溫室入邊咧照燈嘅 ，OK。咁同埋咧喺個溫室入邊，除咗照燈俾佢24小時做光合作用之外咧，我仲可以放一啲 CO2 俾佢嘅，咁等佢咧可以即係做光合作用率就快啲啦，咁得出嚟嗰棵植物咧咪生得快啲咯。OK， 得唔得？好，咁啊光合作用咧主要就去到呢一度啊。OK， 好，第二樣嘢檢查功課。咁琴日叫你翻屋企做嗰份功課咧，就係好簡單，就係測驗嘅改正啦。咁你攞翻你個測驗嘅